我係家駒，農民呢首歌係當年我哋喺元朗見到阿婆插秧，土地教識我哋嘅嘢，比所有哲學書都重。忘掉遠方係咪可有出路？呢句係睇到農民仔女攞住大風之書，赤腳踩住泥路去郵局寄信時爆出嚟。佢老豆同我講呢，我哋指甲裂到見肉，就係為咗個仔嘅手指可以掂書本。原來土地最狠嘅浪漫係用自己嘅傷口做下一代嘅踏腳石。春與秋撒滿咗希冀，唔係詩意，係指甲縫黐住泥，都要握緊種子嘅狼勁。前奏嗰段二胡，我特登請下家山哥師傅飲咗3杯燒酒先錄，佢拉出嚟漸音似稻穗打風，電吉他失真音色就係拖拉機碾碎石仔路。錄音師話呢，兩樣聲撞到啪啪響咁，我拍台話呢，啱啦，舊時牛車同而家貨車咪又係喺同一條田埂度搶路行。間奏嗰段二胡突然嘅高音，似老農民對住推土機號，你拆我屋企，拆唔走我哋嘅泥，你嘅魂。你聽第3段 verse 背景有沙沙聲，唔係特效，係我哋搬咗10袋真泥入錄音室，阿婆着住背心彈吉他，汗滴落嚟聽到吱吱聲都被收錄，監製嚴啊，雜音多，我扯高件衫指住腹肌，你睇下啲汗點樣一碌碌落，農民嘅音樂就要有呢啲鹹味。最後混音嗰陣，我特登將呼吸聲推大，刺激農民單曲上歌嘅喘息，呢啲先係生命最原始嘅藍調。有次去新界見祠堂有塊田契寫，令我死3代，唔賣祖土1寸。我摸住龜裂嘅墨跡，話俾你哋知，農民點解要寫得咁沉重？土地嘅記憶就係釘入骨頭嘅圖騰。我喺凌晨茶几見到洗碗阿姐，佢對手浸到發白，但擺碗碟嘅手勢依然似在度排兵布陣。原來唔學書嘅打拼精神，早已經融入到中國人基因裏邊。呢首歌從來唔係懷舊金曲，係每個世代嘅人喺自己嘅戰場寫緊嘅未完成交響曲。下次唱農民，如果扯高衫就露出手臂，等你睇見自己嘅血管搏動，就會明點解我特登加段雷雨聲。落雨係天同地嘅嘈交，而農民就喺閃電中間繼續插秧嘅，頂硬上啊兄弟！記住，最光榮嘅勳章唔係金做，係黐滿泥巴嘅指甲。一天加一天，每分耕種汗與血，粒粒皆辛酸，永不改變，人定勝天。見面再看到了紛醉，風雨中細說到心裏，是與非過眼似煙醉，笑淚滲進了老井裏，上路對着過客鄉里，春與秋撒滿了希冀，夏與冬看透了生死，世代輩輩永遠